好多女士好多時對一個男士唔滿意，就係因為覺得個男士對佢唔夠呵護備至，唔理佢。但係女士們，你知唔知道好多男士對一啲女士好滿意，就係因為覺得個女士佢唔理我嘅。我呢世人最大嘅成就就係娶到呢個老婆，佢從來唔理我。我舊年生日，我同班 friend 過澳門玩，我老婆同我講咗一句説話，我幾感動啊！我話嗱，老婆，我生日同班 friend 走啊，去玩啊！佢同我講，我話知你死啊！哇 ！Yes yes， 好老婆，從來唔理我。你唔結婚咪冇人理你啦，黐線！唔結婚冇人理嗰啲叫做凄涼，你結咗婚冇人理嗰啲叫做自由。Yes。